早晨啊，早晨阿晶，早晨。我 set 好晒啲嘢啦。今日啊嘅行程都係由尖沙咀行去土瓜灣，或者叫做九龍城嘅地方啦。咁而家個位置喺呢個尖沙咀嘅宋浩山。今日嘅天氣都幾好啊！咩宋浩山花園喺度，咁大概有10個人到啦，裏邊。同埋個天氣晴朗啊！呢度都可以睇到 K11 Amusea 同埋呢個尖沙咀海旁嘅位置嘅景都睇到，或者有機會希望落少少雨啦，有啲翳焗啊！都係同港島啲商廈都係咁上下啦，好多啲叫做反光玻璃。而家個天氣因為而家8點鐘，太陽反射過嚟咧，所以我呢度都熱嘅。即係我後邊有一個太陽前面有一個反射嘅太陽喺度左右夾擊住啊，所以都有啲熱啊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可能多遊客多啲嘅，同埋呢個位置起碼唔使上山。而家個位置都係啲制高點啊，九龍嘅一啲少有嘅山。宋浩山其中一個啦。入畫面右手邊嗰座好高啊，係呢個 K11 Amusea。同埋有啲人喺度晨運緊啊！早晨啊，少少聲，大家都應該係咪啱啱起身準備返工嘅時間嚟嘅咧？有啲人晨運緊啊，10點啊，10個人到啦，呢度大概可能都冇。暫時一個 area 有4個人。呢個宋浩山花園都叫做 OK 啲，又唔算太大太細啦，靜靜地幾好。真係睇60歲妹豬，係啊，早晨啊，天老師。咁去到中午嘅時候，呢個位置咧又會比較多人打卡啲嘅。咁我講緊呢一個，唔係身後邊。身後邊仲有個 K11 Art 嘅，不過俾呢棟大廈遮住咗。呢棟係呢棟我唔記得咩嚟嘅，但係後邊嗰個 K11 Art 啊，知道係咪正式會員嚟？早幾有個着住制服針咗好 set，點上嚟唔知係咪正式員工啦？點上嚟針咗係識啊，係啊，針嚟針去何必呢？
何必咧？松露山花園咧陣間可以落翻嚟嘅時候帶大家上翻嚟，因為我今日開台之前落嚟先講到嘅，喺緬甸台嗰度附近啊，尖沙咀緬甸台有間稻香嘅，有間海鮮酒家嘅，稻香啊，即係而家成日好 hit 嗰啲話咩88定98蚊，定係128、88同埋128，又打邊爐放題嘅稻香啊！你揾尖沙咀稻香咧，應該揾到嗰個入口噶啦。英文黃浩信識撈喎，呢度係識撈 Hill 喎，呢度係姓 Hill 嘅嗰個人。黃浩信嘅人囂唔囂我唔知啦，但係呢度就識撈 Hill 嚟嘅，好囂嘅。囂浩信係啊，頭先個位咧，因為頭先講過有啲反光玻璃嘅，同埋係我側邊咧有個太陽射住，左右夾攻嘅，所以個電話好快已經過熱啦。而家去翻啲陰涼位先，呢個係打卡位嚟嘅。佢咪可以入到去嘅，不過就未夠鐘開嘅。咁佢9點鐘開嘅，但係裏邊有咩睇我未去過，可以揾日睇下嘅。呢個叫做 Backhead，冇中文嘅好似。信號塔啊，中文叫做。咁呢個大廈佢好似就冇話禮拜一休息嘅，係純粹今日早咗上嚟嘅。咁9點至11點啊，同埋4點至6點啊。咁而家距離9點鐘仲有9個字啊。咁有機會大家去睇下啦。每次建議行15分鐘啊。大包尾嘅呢個就以前呢個尖沙咀呢個信號山嘅信號山以前個名啊。咁樣睇到反光咯，前名叫大包尾。咁你用上咧呢個呢一個地方咧係呢個時間咧就係尖沙咀最熱嘅地方嚟嘅，佢最高嘅位置，都冇咩大廈咁樣擋住啲太陽，所以我都唔逗留太耐。UU 係大包尾，即係有啲係清潔工人用嗰啲存放物資嘅地方嚟，呢個應該係。UU 城堡兵，我其實啱啱睇應該其實冇10個人，應該10個人以內嘅，幾個人嘅啫，即係晨運嚟講。喺度但係呢個時間早得滯，呢個後邊係咪人哋啲酒店定商業大廈咧？嗰度可以，如果有人喺度游下水啊，可以睇下嘅。有個私人泳池。咁前面有人喺度打掃緊，睇下可以點樣行入去咧？呢個係啲人哋啲 office 啊，同埋洗手間嚟嘅，啱啱經過嘅，即係我開台之前。睇下先，可以點樣避開個清潔工人咧？咁樣咯，費事影到佢哋。拉低少少鏡頭先。
詳細呢個地方點行，我陣間落到去再同大家講。簡單啲嘅講法就係尖沙咀稻香，去到稻香門口咧會見到嘅，即係打邊爐啊、飲茶嘅地方。見到尖沙咀一啲嘅商廈，呢個其實似係商業大廈嚟嘅，但係唔知點解有個私人泳池喺度，係咪啊？酒店定係商業大廈嚟嘅？我陣間落去再睇下先，呢棟大廈。早晨啊，Gary Jackie，我唔肯定啊，呢棟係酒店定係酒店冇由咁大陣啦。我唔知咩原因啊，又有個私人泳池，我落去睇下先。酒店咁大間酒店，我其實 Google 都可以睇到嘅，不過反正我都會行過經過。城市森林啊，係啊，同埋九龍公園咧，都係一個城市森林嚟嘅，即係屬於我即係講尖沙咀嚟講，而家位置都係叫做尖沙咀嘅。哦，酒店嚟嘅，哇，好大啊，好大啊！Kim 旁啊，酒店嚟嘅，好大間酒店啊！喺個位置冇嗰啲出邊彌敦道嗰啲酒店咁出名啦，可能，但係都好 grand 啊，望落去。但係嗰度，如果嗰度啲人去嗰度游下水咧，會俾人望到咯。咁上嚟呢度其實都唔係太難嘅，唔太難嘅。咁去 K11啦，K11啦，即係尖沙咀有兩 K11嘅，就咁普通嘅 K11啦，或者叫 K11壓啫。再過多少少嘅就已經上到嚟嘅啦。游水就要俾人望到，咁又係返緊工啊！你好啊，RKWL。咁又係，即係更多人觀看啦。如果喺呢個位置就有更多嘅觀眾可以睇到，如果喺嗰度游水。Signal Hill 啊，咁係啊，稻香啊。咁K11咧就好多鋪頭未開啦。K11就喺呢度。K11咁呢條街叫做緬甸台啊，係啊，叫緬甸台啊。咁見到稻香咧，對面就係㗎啦，即係個入口喺對面嘅啫。都幾多人去飲早茶，9點鐘未到啊。咁Rosewood 咧有個無邊際嘅向海泳池，都係俾人望住嚟游水。哦，正啦！望住人就俾人望先，最緊要就係俾人望住，真係正。同埋 Rosewood 啊，都係尖沙咀好似聽講，有冇搞錯啊？即係呢種嘢啊！呢種嘢啊，啱啱講嘅就係 Kingston 係啊，仲陣間先入去啦，陣間會經過郵局，喺嗰個 K11度睇一睇啦。雖然佢嘅鋪頭應該未開，K11就喺呢度啦。
我係望嗰個冇錢遊，係睇人係最開心。Rosewood 啊，我係識嘢喎，唔通經常做開係咪？經常㗎，咁我都可以得閒無聊都可以睇一睇，睇下係咪真，求證下係咪真可以睇住人遊。可能直情去嗰個閘，可能都冇門口都冇開，有冇機會？密質質啊，喺邊？即係呢度啊，所以落到尖沙咀我哋即係落翻路面咧，就冇咁曬。頭先好曬嘅，因為其實俾啲商業大廈大樓啊擋住晒啲陽光咧，咁啊冇咁熱啊。咁啊，畫面中間呢個係 K11啦，頭先講嘅。我認為應該未開嘅，我去睇一睇。當幫部機啱啱曬完嚟，唞一陣間都好。如果裏邊冷氣都未開嘅話，直情唔使行。呢度係摩地道，呢個緬甸台啊！係啊，話時話緬甸台咧，係咪緬甸台啊？好似唔知之前咪講過係啊！有啲人玩開都唔去K11啦，都係冇嘢睇嘅，未開啲嘢。啲人講到話點解緬甸台英文叫做 Myanmar Road， 後邊咧其實都有個嘅。佢個中文譯名咧亦都唔同咗，好似之前有人唔知 Fred 啊，唔知咩地方睇過啦。即係呢一度咧叫做緬甸台，英文叫 Myanmar Road 啦。Myanmar Road， 但係咧前面條街咧叫做 Myanmar Avenue 啊，尖度英文。點解呢一度咧叫做棉登徑咧，但係唔叫做緬甸徑咧？啲人有咁樣講過，原因好似我睇完都唔明。都有幾間酒店，呢個港灣都可以睇下酒店，維港灣酒店一間。係啦，呢度Myanmar Avenue就唔知咩叫做棉登徑。Myanmar Road 就叫做緬甸台，係啦，好似有人咁樣講過下，因為幾奇怪嘅事情。酒店附近咧都係成好多嘅日式嘅居酒屋啊，或者咁講，呢度基本上所有食肆都係居酒屋咁滯。唔知係咪好多日本人會傾向喺呢度租酒店咧？起心思咁除咗日式嘅居酒屋，仲有間日式嘅燒肉，都有中式嘢嘅。女人街食飯公司，其實俾人遮住咗添，唔緊要。係一間啦，又係居酒屋，仲有一間茶餐廳，紅雞。上星期又有直播啊，上星期一有直播到，可能係因為冇開通知，反而係上個月冇開到隔過多次嘅禮拜一冇開到啫。上個禮拜反而有喎，係啊，上個禮拜有啊，上個禮拜冇落雨嘅，冇落有少少雨啫。上個禮拜一，所以有做到直播嘅。上個禮拜一，但係對上好多次禮拜一冇做到直播咁解啫。係啊，一間燒肉啦，可能你未有咩9毛3啊？
9毛3係咩？都係飲酒吧嚟嘅。咁飲酒啊，可能呢度附近好多酒店啊。依間唔係日式嘅居酒屋，但係都係一啲酒吧。9毛3，可能大家睇唔清楚嘅應該係啲反差，光嘅反差。恒盛大廈係喎，仲要吉部電話先。黃陣家漏電漏得太犀利，長拆。道邊屋，不過真係都好多個禮拜冇開到堂。揾日天氣好少少咧，禮拜日補翻啦。係最緊要我睇下禮拜日得唔得閒，有時未必得閒補翻，即係補翻之前冇開到嘅日子嘅。拆一拆部機先，我驚陣間漏電漏得太犀利。女人街，咁喺呢度就唔關女人街事啦，好明顯。尖沙咀嚟嘅呢度，個餐廳名叫做女人街。木戶嘅意思喺日本古代嗰啲小型嗰啲劇場常見嘅門就叫木戶。木係你好啊，早晨，多女賓館。呢度好多日本嘢喎，呢條棉登徑啊，英文叫緬甸Avenue，係啦，緬甸台嘅附近啊嘅呢個叫棉登徑，棉啊，棉係棉邊個棉咧？木棉個棉好似。尖沙咀啊，去咗日本。係啊，呢條街我懷疑啲酒店係好多日本人租啦，我諗好多人住啊，因為呢度附近都有3間酒店喺附近。有普通西式酒吧啦，隔離都係一個水產黑門水產，死鬼過日本啊！呢度已經有個黑門啦，香港都有。睇下有冇嘢可以叮到先。呢個係好似咁熟面口嘅。王祖藍、斌哥，就有啲 TVB 嘅咯，好多都係 TVB 嘅，好多係 TVB 嘅人啊。不過好多都唔係好熟佢。啱啱都有個紅色鳥居。早晨啊，朱古力變晒色啊，人都變晒樣啊，即係佢相都變色已退。啱啱我開台就上咗去呢度，呢個信號山，呢個時間冇乜人，幾個人咧都幾好嘅。即係啲人去喺度附近喺度飲完酒吧咁樣，但係呢一度咧就會比較避開嗰啲酒吧啲嘈啦，可以。呢度有一間呢間酒店好大嘅，啱啱上過去信號山望去對面呢棟嘢。
恆星樓早晨啊，泳夫呢度都可以睇得到 K11嘅，都可以睇到好大部分嘅 K11㗎啦。咁啊 K11喺我尖沙咀嚟講都係算係其中一棟最高嘅大樓啦。即係有時上去行，即係去行山咧，望落去尖沙咀咧，好多時都會見到呢等嘢嘅。早各位啊，未到9點鐘啊，都幾多人過嚟睇台，大家食早餐啊，記得一個美好開始，食個靚早。去尖沙咀都要着地褲，就係咁嘅咩？早晨啊，啲咧 yes 啊，着地褲。去出尖沙咀，令人太累。嘢怪形嘅石喺度，順便吉一吉嘢先。咁啊，上一次開台啦，我收台嘅時候就最尾個站咧就去咗尖沙咀郵政局啊。咁啊，今日嘅其中個站啊，TST 啊，簡稱 TST 嘅郵箱啦。咁啊，承接翻上一次開台咁解。係啦，上一次因為呢度收台咧。就一個新嘅第二週目咧，最大嘅分別就係在於每一次開台都會有個overlap 啊，即係重複嘅郵箱。試下咁樣玩啦。今次新嘅少少分別啦，其實分別不太大嘅，即係第一週目啊，同埋第二週目。第一週目咧，好多時我啲郵箱咧，我係揾唔到啊。唔知咩位置啊，所以就可能會慳咗啲時間就去揾郵箱，但係就自己整咗啲限制俾自己。落去地鐵站村啦，落地鐵站啦，下一個point位就係去尖沙咀地鐵站裏邊咧個嘅郵箱嘅，有啲曬啊，所以都係。經地鐵站咧，而家落咗地鐵，或者係咁講，落咗地鐵站先啦。啱啱嗰個中文叫金寶洞。下星期又打風又要冇得開台，唔知啊，可能真係冇得開台嘅禮拜。今日都算好㗎啦，今日我尋日睇。天文台咧，佢都話今日落雨嘅機會係高嘅，不過真係有機會落雨嘅。今日嘅開台期間，雖然而家個天幾好，有冇食？冇啊，唔敢食啦，唔敢食。有冇食披薩黑碳水火咁睇？2點至5點啊，係嘛？好似係。我而家近排好似唔食得海鮮咯，好似話碳水化合物重量其實都係唔好啦，都係。同埋我有同事食過咁樣，有一次生下個碳水放題。佢件事咧幾差嘅，佢就講到就係話啲披薩克咧唔夠熱，啲披薩咧唔夠熱咧就好難食㗎。我認為可能佢太多人食啦，嗰段期間。就一試過做一大堆咁樣，等人 order 先，就即刻攞出嚟，即係變到啲披薩就唔新鮮啦。早晨啊，鮮豆漿，係啊，佢同埋你好似係食2個鐘頭，係時間係夠食嘅，但係啲披薩好難食咯。如果啲披薩唔夠熱，或者我講其中個別例子唔知係咪咧？
通常都係咁樣解釋㗎啦。咁有咩投訴啊？個別例子啦。咁你啲 pizza 一唔夠熱咧，我覺得係好難食嘅，難食個麵包。真係你俾幾多我都食唔到。好似而家冇咗啲切卡哇聲嘅，好似睇下先。多人而家都。大家個拍入閘機會唔會切卡哇聲？我唔記得冇咗未？而家係返工時間，所以特別多人。切卡哇，但係唔覺有切卡哇聲。錯咗，睇下有冇切卡哇聲先。係咪有特定原因先可以觸發到啊？係啊，而家嘟嘟嘟嘟嘅就冇咗自家話聲。應該啲油都 OK 嘅。好多人，好多人。懶人做法啦，行電行啲我哋呢個運輸帶，行運輸帶。再慳啲時間行左邊。仲未到9點啊！有人衝刺啊！喺尖沙咀好似感覺上啦嚇，感覺上好似因為我上一次開台喺港島中環金鐘咁樣啦，睇得到個分別，啲人係行得急好多嘅，就算條運輸帶喐緊嘅話咧，啲人都 keep 住係行嘅。即係平時嚟講，可能一邊行一邊企嘅嘛，咁一係左右兩邊都行。不過可能左邊係快線，右邊係慢行。開始。有冇兜到路咧？其實應該係啱嘅。右邊係宜家家私咧。以前有個小食部㗎，而家冇咗嘞。尖沙咀其中一個，即係唔想使太多錢咧，食嘢咧就可以去宜家家私嘅。以前，而家好似係冇咗個小食部嘅。因為以前我記得小食部咧喺條電梯咧有條路咧可以行到入去嘅。啲人都我行得唔算慢嘅，其實。而家做普通速度行咧，啲人行得快過我嘅。偶爾啲人就唔行嘅。
好差唔多到嘅。今日睇咗第一個郵箱，其實可以唔計數嘅，因為上次已經行咗見過睇咗噶啦。TST 嗰個尖沙咀郵局。好，第二個郵箱。呢個特展應該就快完啦嘛，應該。閃靈靈。咁啊，下一個地方咧就係叫做彌敦道海防道嘅路口有個郵箱。咁啊，海防道啊，即係 B 出口啦，應該就。咁啊，冇辦法之下，因為出邊有啲熱啊，即係穿個地鐵站就最涼快。可能中間嗰啲風景可能 miss 咗啦，會即係路面啦，即係可能彌敦道嘅一帶咧。九龍公園冇記錯係 B 出口嘅。A 出口 A。都好多人為咗疏導啲人咧，兩邊電梯咧都開，都係上嘅。因為一般情況之下，啲電梯係一個上一個落啦。喺今日呢啲就調翻轉，而家變咗兩邊係上嘅，因為出去尖沙咀人翻工人比較多啊，呢個時段。幫佢賣下廣告先。呢度成排都係左右兩側都係呢個廣告嚟嘅。阿古先生。
示，请使用。出翻路面啦，嚟東道喺個海傍道交界有個油箱嘅，喺對面馬路。呢條路大家應該都唔陌生嘅，應該呢度海傍道旁邊咧個九龍公園嗰啲有啲寺啊廟啊，呢度寺應該讀寺啊，應該係有啲寺有啲廟，埋啲樹啊幾靚。金鋪開始開工啦，開閘啦。今日嘅能見度都高啊，見到對面嘅中環大廈好似如果冇記錯叫中環大廈，都睇得好清楚。28。過對面啊，又要趁綠燈啦，所以都係行咗先，冇真等燈位嘅。我燈位再慢慢睇。28。皇后大道中地啦，中環中心。頭先我講廣場啦，係咪啊？我咪講廣場啊，因為好多時地方我都可能講錯咗。中環頭先係講大廈，中環大廈、中環廣場、中環中心，我成日可能都會錯嘅。正如馬鞍山中心、馬鞍山廣場都兩樣嘢啦，新港城廣場啊，咩新港城中心啊，咩新港城中心商場啊，成日都亂，好似係咪啊？我唔記得，我先講中環大廈先講咗。係啦，嗰種嘢啦，中環乜乜啦，中環中心啊叫做。哇！山後邊來咪即係堆咗好多人後邊。頭先我影下，發覺原來後邊因為好多人睇下後邊。清真寺呢個就啱㗎啦。香港唔興用人名命名，遲早實會冇字用啊。同埋而家好似唔興用中文啦，而家話咩飽和晒嘛，啲地產商話冇晒中文字用啦，咁樣話好多時都話，即係搞到而家又話有啲地方咧，直情係有英文冇中文，咁冇辦法咧。英文譯中文名又唔得啦 ，Humphrey 啦 ，Humphrey 應該係一個唔知係英國地方名定係啲外國人名咧？譬如呢啲咧，90%都係用地區名嚟做建築名，係咯，即係深水埗戇居啲啫，其他都正常嘅。上環中心啊，上環廣場都喺上環嘅。係深水埗永遠長沙灣荔枝角啊，咁嗰啲咧係玩到唔知點啫。佢其實嗰啲例外啫，其他都正常嘅都係90%地區，所以都係正確嘅，應該唔計深水埗。嗰度依家人排隊啊，有錢攞啊！Puff Bay，
哇！超住食早餐呢堆人。咁啊，距離9點鐘仲有5分鐘，但係等錢使啊！同埋啲人係比較後生，即係唔係年老啲阿伯阿叔嚟，唔知咩原因咧？但係排住隊啦，喺個銀行附近。下一個地方要睇嘅就係2號啊，加拿芬道同埋金馬倫道交界。加拿芬道已經有前面有一條街咧，同埋呢個冷氣機都會滴水嘅，行埋啲先。即係無論係嗰個地方係新蒲崗啊、深水埗啊、定知可能土瓜灣啦啲舊區咧，會有冷氣機滴水啦。尖沙咀都唔例外嘅。衰仔個地方都叫做高級少少啦。同埋啲人返工望落去啦，都係正常過啲